跟住我哋就講第4個生肖咯喎，咁係卯喎，即係兔仔啊！兔仔咧其實佢呢幾年都係麻麻地嘅啫，真係唔係話真係好得好緊要嘅。其實咁今年仲要破太歲添，咁啊歲破太歲啊，咁啊擺明就唔係咁好噶啦今年。咁啊無端端咧都會同人哋去發生摩擦啦咁樣嘅。點樣咧？因為其實屬兔咧個自尊心好強嘅，佢個人個性格。咁佢少少嘢咧，佢都即係擺唔到一個心啊！即係佢會覺得，哎呀今日有啲嘢唔夠完美啊，咁佢又喺度諗來諗去咁樣嘅。咁所以咧就一定要今年咧就要好多嘢咧都要包容啦，同埋要低調啲啦。有啲嘢如果你睇唔過眼啊，或者你想發脾氣啊，或者你覺得人哋咁樣做唔好啊，你想鬧人話人咧，你就盡量收斂下啦。除非咧佢真係穿咗你嘅底線。如果唔係，你可以包容就包容，直情話都唔好話，唔係話話少啲或者語氣好啲，唔係啊，係直情話都唔好話人啊！你一開聲咧，人哋就覺得你，你就係鬧我噶啦咁樣嘅。咁所以兔仔今年咧就要放低你嘅執着啦。如果唔係，你嘅命運咧更加今年嘅流年咧係更加下跌嘅。咁你同人合作咧，就更加要白紙黑字添嘅，因為有陣時咧屬兔嘅人咧就有啲選擇困難症啦，又有啲嘢可以有時又揸唔到主意啦，咁咧同埋咧有啲嘢佢又有啲衝動啦，有時佢有啲衝動啦，有陣時佢又唔知做唔做好咧，咁啊諗來諗去咁樣，其實佢係好矛盾嘅佢個人，咁變咗咧你今年咧如果你要同人哋去做任何拍檔嘅嘢、合作嘅嘢，咁你更加尤其是嗰啲咁嘅合作嘅 contract 啊，即係啲合約咧，你要更加睇清楚啦。尤其是同啲錢銀有瓜葛嘅嘢，千祈就唔好啊！即係求其敷衍了事啊，會惹到好多麻煩噶喎。咁咧不過今年咧亦都有一個吉星喺度嘅，呢個吉星咧就叫做天喜啦。只要你唔同人哋摩擦咧，個天咧就會俾翻一啲人緣你啊。咁呢個人緣咧就會轉翻好嘅。咁啊最差咧就有粒披麻星，嗰粒披麻星咧就要注意屋企人嘅健康，包括你嘅寵物都要注意啦。咁啊不過咧雖然破太歲啫，但係咧冇破財星啊嘛。我係破太歲，咁即係有好多嘢咧，我就冇咁順，可能有少少嘢咧，就嗰啲毛病啊，或者啲病痛嗰啲嘢，會令我有啲嘢唔開心咁啫。但係冇話你破財喎，咁所以兔仔今年嘅財運亦都唔係話真係去到好差嘅喎。今年最差係咩咧？今年最差就係健康啊！你今年嘅健康要注意啊，腸胃啊、皮膚敏感啊嗰啲啦。不過咧，同埋咧個情緒啊。因為如果你壓力大咧，你又瞓得唔好咧，咁啊第二朝早可能又會掹整整咁樣啊咁樣。咁有陣時好得意嘅喎，我哋咧老人家咧都有時同我哋講啊，哎呀唔好發脾氣啊，咩都話自己好啊，咁咧你啲運氣會越嚟越好㗎。如果你咧成日話自己唔好咧，咁呢運氣會越嚟越差㗎。譬如你自己有錢又話自己，哎呀我窮到窿啊咁樣，咁咧相反咧你就好似自己制自己旗咁啊，咁就會你真係會差落去嘅。咁所以我哋咧，保持一個正常嘅心態啊，唔係啊，唔錯啊，我今年都 OK 啊咁樣，咁你唔好俾自己有任何嘅壓力，就算真係有一啲工作上或者事業上有啲壓力俾你都好啦，我哋睇開啲，盡量俾自己休息多啲，瞓得好啲，唔好俾自己咧一早起身咧就覺得俾人嘈醒啊，哎呀，琴晚瞓唔到啊，掹整整咁樣就唔得噶啦，啊人哋問候下你，哎呀點啊，你使唔使休半晝翻去瞓下覺啊？你又即刻話人哋喎，唔使啊唔使啊，唔好理我咁啊，咁咧就變咗又得罪人噶咯喎，嗱，所以今年咧就周圍都係火，自己睇下你自己辣唔辣，埋唔埋佢點着咗佢咁解嘅啫。咁啊周圍都係陣嚟嘅，咁大家自己咧就要小心啲去盡量去處理。尤其是兔仔，你今年破太歲咧，咁你啲吉星咧又盡量去幫你，但係咧好得意嘅吉星佢係預咗喺度幫你噶啦，但係你都要同佢合作嘅。如果你咧一味一面倒，我行我素，你係我吉星，你就要嚟幫我好就得噶啦。咁啊唔係嘅喎，你會唔係好覺我今年有吉星嘅喎？我硬係覺得今年好似黑掹掹咁樣，成日都唔妥嘅咁，係因為你冇同個吉星去配合啊。但係如果你配合咗個吉星，即係點樣配合咧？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啦，哇！我哋啊唔好即係刻意去話人啦，或者有啲嘢唔好插口啊，唔好插手啊，亦都自己小心啲做嘢啊，唔好同人哋有錢銀瓜葛啦，或者惹到一間錢銀瓜葛咧，好容易會搞到咧即係有官非啊！你知啦，有時真係借錢俾人咧，仲慘過問佢借錢嘅。咁因為借咗錢俾一個朋友咧，就可能即係朋友都冇得做，咁又會惹到一啲麻煩出嚟咁樣噶。
咁所以咧，只要我哋能夠今年配合得好嘅話咧，樣樣嘢我哋都 take it easy 啊，睇得比較順啲咧，我哋今年咧係可以隨遇而安嘅。因為你有粒天喜星。各位觀眾，如果你哋遇到任何嘅靈異事件，可以向我哋求助，請聯絡我哋啦，54480068揾法靈師姐，或者係56467029揾法語師姐啦。嗱，跟住我哋講神咯，即係龍啦。嗱，龍咧就始終係95專靈啊。我識好多龍啊，或者我有好多善信屬龍嘅咧，真係覺得佢哋嘅運氣咧都係會比較好啲嘅。咁咧今年咧就其實唔夠。即係講呢個丙午年咧，係唔夠我哋今年呢一個蛇年好嘅。咁啊就好多嘢咧就穩定嘅啫，但係就唔會話突然間個運氣提高得好緊要咁樣嘅。咁咧自己咧就要減少一啲消費啊，要積谷防饑啦啊！因為以往我都我好中意 Hello Kitty 嘅，我一見到 Hello Kitty 我就一定買，今年買少啲啦。因為我哋要積谷防饑，因為你今年唔會夠舊年揾錢咁多啊，唔會夠之前揾錢咁多嘅。咁但係咧，你就只要你積谷防饑就得噶啦。咁喺事業上咧，你就更加要提防啦，因為有好多小人喺度從中作梗啊。可以話咧喺事業上咧，你特別有啲白字黑字嘅嘢咧，就要清楚先好簽啦。唔簽咧就有時好麻煩啦，搞到咧我得個信字得噶啦，我信佢，佢係一個好有信用嘅人嚟嘅，佢咁出名或者乜嘢，我信佢咁樣，你同佢簽咗咧，咁啊分分鐘啊會有問題嘅。我哋今年都係要步步為營，小心啲屬龍嘅人。嗱，今年咧事業上咧，其實咧我話你今年咧就冇往年咁好，個財運亦都冇話好似往年哇，好似即係排山倒海咁樣啦。咁但係咧，唔代表你嘅財運差，今年你嘅財運咧就其實係大增，令到你嘅名聲啊，你個名氣啊大咗嘅。即係如果你做明星嘅咧，你今年會好出名，多咗好多觀眾嚇，好多 fans，咁啊地位亦都提高嘅。咁如果你今年咧你係打工嘅，咁你有機會咧，老闆就特別注意你呢個人，跟住又同你升職加薪，即刻升咗個經理位，咁啊地位提高咯。咁啊雖然今年咧雖然冇乜嘢貴人星，咁但係因為屬龍嘅人本身自己個命格裏面咧已經係好多貴人啦，因為佢識得變啊，佢識得變化。佢咧對人咧佢好圓滑啊，咁所以佢本身個命宮裏面咧佢有好多貴人，嗰啲貴人咧根本就冇走過，一直都喺佢身邊嘅。所以今年你流年裏面，你嘅馬年裏面，你冇特別俾啲貴人我都唔使驚你，因為我本身自己都好多大貴人嘅咁解啦。咁咧做事又肯搏嘅，其實屬龍嘅人，咁今年如果佢話想創業咧，其實都得嘅嚇，只不過咧係可能中間裏面，只要咧能夠再圓滑。更加自己可以有啲嘢諗清楚先做嘅話咧，咁其實係可以創造一番事業出嚟嘅。咁所以今年咧，雖然話唔夠舊年好啫，但係其實譬如80分裏面咧，100分裏面咧，可能其實今年咧係唔夠舊年啊，舊年100分，今年可能咧得70分咁樣。但係你個70分都好勁噶咯喎，即係都好好噶咯喎，所以我哋又唔使驚嘅。咁啊最緊要係屬龍嘅咧，亦都係咧，因為自己都係有少少95命啊，有時有啲嘢咧都係我講咗就係嘅，都係有少少性格嘅。咁但係佢哋又識婉轉，識得去將件事情去改變翻。譬如佢今日佢覺得自己講咗句説話，倔倔地對阿 B 君喎，咁佢聽日咧佢會即刻諗到少少嘢，買份禮物就氹翻阿 B 君。咁又冇事噶啦，本來 B 君今晚咧嬲到已經瞓唔着啦，諗住聽日咧就同你打交嘅咁，但係你聽日就突然間一早就攞杯咖啡去氹佢，咁佢就即刻又可能就冇事啦，咁啊變咗小人又即刻冇晒事啦咁樣，咁所以今年咧我哋做嘢咧係要已經之前已經好圓滑咧，我哋今年更圓滑，好多嘢都最緊要醒目。乜嘢都白字黑字，唔好講個信字拍心口，因為屬龍嘅人都信人噶。不過睇你邊條龍啦，金木水火土，唔知你邊條龍啦。咁啊，大多數咧佢有性格得嚟咧，其實佢係口硬，但係心軟嘅。咁咧就要自己顧自己嘅身體啦。今年嘅身體嘅狀況咧，可能會出現咗一啲突然其來嘅毛病啦。咁同埋要注意屋企裏面有一啲長者嘅健康。長者咧就未必一定淨係父母嘅喎，咁如果你有阿哥啊、有家姐啊嗰啲咧，年紀都比較大啲嘅，咁啊，譬如你60歲，佢哋係70歲嘅，咁啊都係屬於你哋嘅長者，都要留意佢哋嘅健康啦。因為今年條龍咧，佢好多時都要靠自己去出去搏，咁好多時可能會疏漏咗去關心屋企人啊咁樣，咁但係咧
就因為佢要去搏啊，咁但係佢搏到嘢翻嚟嘅，咁但係佢都要盡量抽啲時間去照顧下屋企人啊，同埋唔好俾自己搏到自己嘅身體出現毛病、出現狀況，咁就得㗎啦。咁今年咧，其實屬龍嘅咧，如果喺我哋祖師爺嘅牌道裏面咧，其實佢就啱啱好踏正中上嘅，咁應該係第5位咁上下啦，咁樣嘅。咁屬龍嘅嗱，今年咧除咗即係話佢冇往年咁好啫，咁如果你想再 perfect 啲，除咗我頭先教你哋之外咧，你想再 perfect 啲，着多啲紫色嘅衫或者金黃色嘅衫都係好嘅，紫氣東來都係一件好事嚟㗎。各位觀眾，如果你哋遇到任何嘅靈異事件，可以向我哋求助，請聯絡我哋啦，54480068揾法靈師姐，或者係56467029揾法語師姐啦。哇，跟住講蛇啦喎，字啦喎，蛇咧就因為今年呢條火蛇咧，其實佢咧就點講咧，佢就有少少性格脾氣嘅。咁同埋咧，每一個流年生肖咧，佢都會阿太歲爺咧臨走前啊，年尾咧梗硬多腳嘅，咁啊，所以搞到好多災禍出嚟嘅。咁今年呢個丙午年嘅蛇咧，佢又調翻轉喎，呢條蛇真係威威食雞喎。今年如果喺我哋嘅六壬神數裏面咧，佢算係都係中上嘅，算係中上幾好嘅。蛇咧今年咧係好好嘅年嚟嘅，由於肖蛇嘅人咧聰明有智慧，我哋又可以叫佢做地龍嘅喎。嗱，你有天龍啊睇住啊，咁其實佢都係地龍啊，都唔差㗎。咁佢個人咧又有領導才啊，本身屬蛇嗰啲人咧個智慧轉得好快㗎。我哋有時識好多屬蛇嘅朋友咧，佢轉得好快嘅，即係佢真係 check 一聲就轉，會好快轉態嘅，即係好聰明嘅佢，所以佢好少蝕底嘅。咁咧佢學嘢啊、做嘢啊，乜嘢都比人快嘅。喺人緣上咧就永遠都多口舌嘅，因為佢 outstanding 嘛，佢成日都好似好有智慧，做啲嘢又好似比人叻，又做啲嘢又學嘢又比人快，咁所以咧佢人緣上又反而麻麻地嘅喎。佢每一年其實佢口舌是非都多，其實佢一生裏面屬蛇嘅人咧，都係口舌是非比較多嘅，佢係會遭人妒忌嘅。咁因為我都咁講啦，就唔係一支竹竿打死一船人嘅，唔係全部蛇都係咁奸狡嘅。咁有啲蛇咧就即係真係咧，佢嘅屬性咧就比較蠱惑啲，可能會中意搶奪人啲嘢啊，或者會自私啲啊咁啊。咁亦都有一啲純啲嘅蛇咧，咁佢純粹嘅智慧高，去做生意嚟咧叻咁解嘅啫。咁但係佢哋嘅人緣就冇得走噶啦，因為你叻又係會俾人哋唔抵得，唔抵得你妒忌你。但係你如果唔叻，但係你係用啲手段唔好咧，咁又有人話你是非啊，話你嘅不是啊咁樣。所以咧屬蛇嘅人好多時咧喺人緣上都會遇到好多嘅口舌是非小人呢啲問題嘅。咁今年咧就其實係比較唔錯嘅一年嚟嘅，亦都比較係好啦。咁但係就係因為你好，你做到好多嘢出嚟，都可能 outstanding 啊，比較好啲。咁你所以今年咧會更加多少人會妒忌你啊。咁咧就有機會啊，就陷害下你。有機會真係我扇你一把啦，咁樣嘅。咁一定要步步為營啦，唔好俾啲人咁得意忘形咁樣即係去害你又覺得。佢又中招啦咁樣。嗱，你係一個有智慧嘅蛇嚟噶嘛？你自己咧好多嘢咧，即係你係聰明啲嘅，你係有領導能力，好多人睇你個頭嘅。有陣時咧，你做一個上司咧，下邊啲人就睇你頭啊，好多嘢靠你轉。老細可能有好多嘢就要靠你去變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唔好咧自己貪勝不知輸，覺得自己好順利啊，我樣樣都得啊，我掂啊咁樣。咁咧就唔去提防自己啦。有陣時自己真係因為得意忘形啊，得罪咗人又唔知喎。嗰個得罪我咁點啫？佢又唔夠我高級，話知佢啦咁又唔得㗎噃。所以因為今年咧你自己要小心啲是非口舌嘅。咁但係下半年咧就好多貴人嚟相助你啦。咁令到你嘅事業咧就會更上一層樓啦。點解咧？因為有粒蜜月星啊嘛，咁啊可以相助你啦。嗱，不過今年咧喺朋友嘅友情啊、愛情啊嗰方面咧個感情上咧，又或者家人嘅感情上都會有少少變化嘅。咁當然啦，個變化未必一定係好嘅喎，唔係一定變好嘅喎。咁但係可能有一啲本身已經係唔妥嘅，有機會會變翻好嘅。咁但係咧多數都係由好變差，所以自己要好好咁去判斷啦。嗱，今年咧用錢會用多咗嘅，但係咧
你用錢多咗，但係你又揾得翻一筆錢翻嚟咁樣嘅。咁咧不過咧就財不入急門嘅，你唔好諗住咧，我今日用咗10萬蚊啊，我下個禮拜揾得翻10萬翻嚟，未必，因為財唔入急門嘅，可能你需要3個月你先揾翻呢10萬翻嚟，咁但係揾得翻嘅。就會咁嘅情況，咁所以自己到時咧就好好判斷啦。我用呢筆錢之前，我可以我剩餘嘅錢可以維持幾耐咧？自己去衡量一下啦。因為你屬蛇嘅人咧，又係有少少貪勝不知輸嘅喎。即係一覺得自己 OK 咧，就盡情咁去啦。就做嘢咧，就有時就唔係好理嘅後果嘅。所以今日咧，師傅成日都提醒大家。其實12生肖同12生肖嘅人嘅性格咧，係真係有好大嘅相合嘅，所以只要我哋喺性格上自己嘅微調咧，我哋係唔使怕呢啲咁嘅所謂犯太歲嘅。